今日節目好豐富，聖誕節同啲朋友咧一齊咧就嚟即係肇慶出名嘅星湖嗰度啦。咁咧就係拍呢一個嘅紅葉啊，陣間再拍俾大家睇啦。啱入咗園啦，你睇下呢個就星湖景區啊，有山有水啊，好似桂林啲山咁樣樣噶。呢啲鐘乳石洞啊嘅山啊，咁呢啲就係落雨杉咯。咁如果佢紅嘅時候，紅葉嘅時候真係好靚噶。而家咧呢個位就唔係好紅喎，睇嚟我哋入去園區裏邊再睇下會唔會有啲紅啲嘅紅葉先。幾勁噶！而家秋天秋冬啦，凍嘅時候就有紅葉啦，夏天咧綠葉嘅時候都好靚噶。咁然之後咧就有桃花啦，櫻花啦，都好靚噶。有機會大家嚟參觀下。有咧有人咧就係咧過嚟撐船咧玻璃纖維船啊，個小朋友都可以一齊咧同媽咪一齊嚟親子啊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好大噶，真係香港園區幾大，真係好大。一路咧要行嚟呢度，我可以去成日，實在太辛苦咯。咁所以咧，通常我哋咧都係話即係集中喺某幾個區域咯。咁如果而家咧就係紅葉咧，就嚟睇紅葉咯。睇桃花就睇桃花。咁佢一年嘅年票咧，我哋有居住證咧就近退休啦，55歲以上啲咧就係50蚊2年啊，60蚊以上就免費咯。真係咧好即係招待，即係好優待即係長者噶，60蚊咪60歲咧就已經免費咯。咁大家唔同下，中間就係北門嚟嘅咋，北門咧就係呢啲落雨杉嘅集中地咯。咁咧其他嘅即係區域咧，仲有桃花啊、櫻花啊咁樣噶，唔同季節咧就嚟睇唔同嘅嘢咯。咁咧，然之後就可以行上山頂啦，就都好快嘅行到上去。咁咧就係好舒服噶，好大噶呢個北門啦。我哋淨係每一次咧就係行某一個區域，今次就係行北門咯。如果你實行晒東南西北門啊，哇好耐噶，又可以坐船啊。遊湖啊，真係玩成日都玩唔晒嘅，所以我哋咧通常咧就係肇慶嘅香港人啦，喺度玩嘅時候，通常都係玩個零鐘頭啊，行某個區啊，特別某一啲嘅花開嘅季節啊，咁有特別嘅主題就會過嚟行下咯。經過嗰個橋廊之後咧，就嚟到呢度可以搭觀光車咯。我就建議大家就搭觀光車啦，然之後就喺車度就去到唔同嘅景點嗰度啦，就再落車再行咯。咁佢每一段咧就係15蚊嘅，咁全區咧就分4段，咁全景遊咧就30蚊就冇得落車嘅。咁如果大家真係想去每一段裏邊再行咧，就即係搭15蚊嗰啲，咁然之後就再截車再上車咁樣咯。大家坐呢啲觀光車咧，然之後10蚊去一個段落，然之後落到去中意嘅景點啊，譬如鐵索橋嗰邊咧就落車再行咁樣行下，然之後就係即係再行幾個地方啦，再招翻呢啲車咧招手咁啊，坐翻15蚊翻翻轉頭咯。如果你全程行咧，真係好攰，試過咧行到腳都軟，真係要坐下呢啲車咯，慳翻呢啲錢。哇！我哋轉眼間咧就嚟咗呢個紫荊西堤啊，今日有第1屆嘅肇慶咖啡節開幕啊，仲話請到孫耀威嚟啊！你睇下幾多嘉賓坐晒度。呢度就係紫荊西堤啦，有好多紫荊花噶。然之後咧，一路咧都係有好多嘅即係商店啦，夜晚好熱鬧噶，成條食街嚟噶。咁呢度就係呢度嘅環境啦，紫荊西堤啊。咁今日就係睇呢一個嘅孫耀威啊。肇慶市第12屆委員會的委員，肇慶市星湖旅遊景區文化旅遊宣傳大使孫耀威先生，歡迎您。那今天啱今日咧係10月16號咧，肇慶呢個首屆嘅咖啡節開幕啊！
咁我頭先講過咧，呢個環境咧就係紫荊西堤啦，就喺呢一個嘅星湖啊隔離啊西邊咧就嘅堤岸就叫所以叫西堤。咁佢咧呢度有好多全立都係紫荊花咁，所以叫紫荊西堤咯。夜晚黑咧好有風味㗎，好多食肆咧就係着晒燈啊咁樣樣，咁然之後好多嘢食㗎。今日咧就有好多即係咖啡嗰啲嘅攤檔啦，就過嚟咧即係展銷嘅，好熱鬧啊，好多人啊！今日晏晝都，平時夜晚黑就好多人咯，而家今日晏晝都好多人，好熱鬧啊！除咗咖啡之外咧，仲有其他商店㗎。呢個端硯咧都嚟擺檔啊！端硯喺肇慶好出名㗎，因為端硯咧係現刀啊，即係墨染咁樣樣咧，好出名㗎。呢啲就係端硯咯。喺附近咧有一個咧端硯博物館咧，裏邊有好多端硯嗰啲展覽嘅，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去嗰邊睇下。就夜晚黑咧就喺呢啲咁嘅好超嘅露營椅嗰度啦，咁就喺度買杯咖啡啊，喺度呢個嘅星湖堤岸嗰度咧就飲下嘢，吹下湖風啊，真係好爽㗎，係嘛？呢啲就係度假嘅心情啦。終於見到啲咖啡主題嘅攤檔啦，買啲即係咖啡壺啊，咖啡壺嘅組合啊，咁呢邊就賣咖啡豆啊，好多咖啡店呢過嚟擺檔啊，又有義賣嘅咖啡咁樣樣啦，好熱鬧啊！睇到啲好得意嘅嘢，我唔識飲咖啡啦。話呢啲咩嚟嘅咧？原來係咧咁樣可以聞下咖啡嘅味道。我可能咧一路接啲氣，然之後聞下啲咖啡味道咯。第一次見到，好新奇啊！哇！除咗咖啡之外，有好多啊，有蛋糕啊，好靚啊！咁咧仲有好多嗰啲手作嘅嘢啦，麵包啊、蛋糕仔啊，仲有熱飲啊，呢啲係平時嗰啲嘅夜市檔口咯，燒牛肉盒啊咁樣樣。我哋喺呢個紫荊西堤啊，咁啊行到差唔多啦，我哋而家又去下地方食飯啦，咁啊今日咧就拍到呢個為止啦，我哋祝觀眾咧就係感到幸福，沒有恐懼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